歡迎收睇諸事搞掂頻道，我係 Marco。咁上兩條片呢，就粗略咁同大家介紹咗啦，由我哋嘅港珠澳大橋人工口岸翻到我哋嘅中山坦洲啦，途經嘅珠海市區，以及我哋珠海市金灣區航空新城咁樣嘅一個粗略講解。而今期講解嘅主角呢，就係我哋嘅珠海市斗門區。咁斗門區呢，係位於我哋珠海市嘅西區部分。咁珠海市東區同西區嘅連接呢，主要係通過4條大橋嘅啫。分別係金海大橋、紅鶴大橋，同埋我哋依家視頻見到嘅呢一條珠海大橋啦，以及我哋上面等下視頻，我哋會通過航拍睇到嘅一個香海大橋。OK， 咁我哋依家翻到嚟咗呢個珠海立交嘅地方啦，又係呢個轉盤。上期視頻呢，就同大家介紹過呢個轉盤噶啦，咁囉嗦啲再講多一次下。上邊呢就係我哋嘅斗門區啦，咁下邊呢就係我哋嘅金灣區航空新城嘅位置，而左邊呢係去翻我哋嘅金灣區紅旗鎮嘅位置啦，而右邊就係出翻我哋嘅珠海市區南屏前山嗰個位置嗰邊啦。咁好多朋友呢就以為斗門區呢度會唔會距離會比較偏啲啊？咁我哋呢就喺呢個珠海立交，喺呢個回旋處呢標記咗之後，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人工口岸呢，都僅需只係需要25分鐘嘅啫。咁喺港珠澳大橋人工口岸呢，翻到嚟呢個珠海立交，亦即係呢個回旋處嘅位置呢，亦都係只需要27分鐘嘅車程嘅啫。咁遠唔遠呢？就見仁見智啦。但係呢，以前斗門呢一個區域呢，一直都係深受好多港澳人士嘅選擇，喺呢度度假呢，或者係投資，或者係養老咁樣嘅。咁點解佢哋會選擇呢個地方呢？可能睇完呢條片，大家就會有答案啦。可能係因為斗門區呢邊嘅價錢平啦，因為大家會見到啦，中間呢一條主幹道就係鼎鼎大名嘅湖心路。咁好多 agent 去介紹斗門區或者係介紹斗門嘅樓盤嘅時候呢，一定會提到呢一條路嘅。咁呢一條路嘅盡頭呢，往下邊直通翻過去呢，就係我哋嘅金灣路，去翻我哋嘅金灣航空新城。咁講緊航空新城嗰邊呢，係賣緊可能係18000或者係2萬蚊左右一方嘅樓價啦。咁喺斗門個片區呢，最貴嘅話大概都係去賣到15000蚊、16000蚊到啫。大家見到右手邊呢，可能有啲流動會密集啲啦，亦都城市面貌呢可能會樓距會密啲。但係呢邊呢，生活氣息一定係重啲，而且會比較有煙火味啲。因為呢一邊呢，就係我哋嘅湖心路最先開發嘅一個湖心舊區啦。咁呢邊呢，就有我哋一個鼎鼎大名嘅白藤頭市場、海鮮市場。咁呢個海鮮市場呢，亦都係我哋而家珠海市最大嘅海鮮市場啦。咁各位中意食海鮮嘅朋友呢，就可以喺呢個海鮮市場買海鮮，然之後進行加工嘅。咁另外嘅話，我哋呢一個舊城區呢，有啲比較知名嘅樓盤呢，都可以同大家講解下嘅。就由我哋嘅嘉禾城啦，同埋我哋嘅五洲家園啦，同埋我哋嘅恒裕江山匯啦，同埋我哋嘅時代彼岸嘅。咁呢啲呢，都係近幾年賣得比較好嘅樓盤哈。咁另外講翻視頻左邊嘅一個湖心路左邊嘅一個片區啦。咁呢邊呢，就係我哋 agent 成日講嘅湖心新城片區啦。咁呢個片區呢，主要係打造一啲比較健康嘅生態環境啦，同埋做翻一個好少少嘅城市面貌，係比較適合迎合翻我哋現代嘅一個居住環境嘅一個咁樣嘅新嘅片區啦。咁大家會見到呢，佢係好多湖嘅地方啦。咁佢係重點建設幾個公園啦，注重翻生態環境啦。所以呢一邊呢，依家湖心新城呢邊片區呢，都係比較適合居住嘅。咁而湖心新城呢邊片區呢，有咩比較知名嘅樓盤呢？由我哋嘅龍湖天蘭啦，同埋嘅南江柏岸啦、中澳湖心印象啦，同埋嘅華德璞悅公園嘅。咁等等，仲有好多新嘅樓盤啦，仲有嘅。咁我哋依家呢，跟住航拍嘅視野，慢慢咁往前睇，我哋就見到有一條橋，亦都一條高速公路橫跨咗成個視頻嘅中間。咁呢一條呢，就係香海大橋，亦都係我哋嘅知名嘅香海高速啦。咁香海高速呢，佢係分割咗斗門區個上下兩邊啦。咁上面呢，我哋嘅江山匯呢，就係喺呢邊啦。咁而呢邊左邊呢，就係有我哋嘅時代都會大景啦，就喺呢邊啦。咁我哋呢一個立交嘅位置啦，即係香海高速
同我哋嘅湖心路立交呢個位置，我都做咗一個重點標記嘅，因為呢，喺呢度個位置返到港珠澳大橋人工口岸呢，僅需28分鐘。咁喺港珠澳大橋人工口岸返過呢一個十字路口立交嘅位置呢，都僅需係27分鐘嘅啫。所以斗門區大家認為遠定係近呢？咁我就覺得係交俾視頻觀眾嘅朋友自己去判定啦。咁我係覺得其實斗門區嚟講，就係房價性價比平，然之後有生活氣息，生活配套比較完善，而且佢真係享受嘅生活配套太多啦。因為呢，喺香海高速出返去珠海市區，講緊呢都係20分鐘左右嘅車程嘅啫。呢一個呢就係我哋嘅時代傾城啦。咁右手邊呢，呢邊呢就係個華發峰上嘅一個小區。咁往前行少少呢，呢一邊呢係有一個招商花園城嘅一個大型商超啦。咁以前呢，喺好多朋友啦，喺疫情嗰時候咧，都好多朋友追捧啦，係呢一個白蕉嘅區域嗰邊，當時係賣得非常之好嘅，因為咧嗰邊係屬於一個新城區域啦，生活配套係非常之完善，而且大家會見到啦，呢一條咧就係我哋斗門嘅母親河啦，黃楊河。咁好似我哋時代水岸嘅好多業主啦，佢哋就係中意呢一個一線河景去埋呢個單啦，亦都有我哋上面呢一個時代天韻嘅一個樓盤啦，佢都係有我哋嘅一線河景嘅。咁我哋依家跟住航拍嘅鏡頭繼續往前睇，咁白蕉片區呢就喺右邊啦。咁我哋嘅井岸片區呢就已經慢慢咁進入觀眾嘅視野啦。咁井岸片區呢喺我哋成個斗門人嘅心入邊呢就係叫老斗門啦，因為呢珠海好多本地人呢就係住喺呢個地方啦。咁呢個地方呢生活氣息好濃厚啦，煙火味呢最唔缺嘅地方啦。咁我哋地地道道嘅美食啦，而 Marco 本人咧就成日走過去嗰邊食嘢啦，因為嗰邊咧就真係好多好嘢食。咁另外同各位觀眾朋友提一嘴嘅就係呢個井岸片區咧有一個比較大型嘅商超，亦都係我哋好多 agent 成日提到嘅，就係我哋嘅大信新都會啦，大概就係喺呢一個位置嘅。咁我哋通過航拍嘅視野啦，慢慢睇翻尖峰山嘅另外一邊啦，咁我哋就會見到呢一邊咧就叫尖峰南區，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世榮嘅地頭啦。咁大家成日講話東有華發，西有世榮啦。咁呢一個地段咧就有我哋比較出名，亦都係最近賣得比較好嘅樓盤，就係世榮嘅觀景花園啦，有我哋嘅世榮嘅作品1號啦，同埋我哋世榮名竹啦，同埋世榮萬達廣場啦，都係喺呢一邊嘅。咁隨住萬達廣場嘅落成啦，好多人咧都會選擇喺呢一個片區去購買一個屋苑或者度假或者自住咁樣嘅。今期節目咧到呢度都差唔多啦。咁唔知各位觀眾朋友仲想睇 Marco 詳細咁去講解邊一個區域，或者大家想睇我去航拍邊個區域進行講解嘅話咧，歡迎喺評論區留言話俾我聽。咁都希望各位觀眾朋友啦，俾個 like 我去支持下我，繼續去做一啲航拍嘅影片輸出俾大家啦。咁感謝大家收睇今期嘅節目，我哋下期再見，拜拜。